大家好，你有冇俾人咁樣鬧過呢？啊，你真係要踢一踢先喐一喐㗎。嗱，唔好以為鬧你嗰啲係無知婦孺嚟噶，其實呢句說話呢係嚟自古希臘哲學家亞里士多德 Aristotle。佢認為呢，如果冇正力 let force 去維持個物件 object 嘅運動 motion 嘅話呢，個 object 呢就會停低噶啦。嗱，好 make sense 啊！你推啲嘢出去，佢自己無啦啦都會停低啦。你係要 keep 住咁樣推佢，佢先會喐噶嘛。所以幾千年嚟嘅人呢都係咁樣認為噶啦。object 嘅本質呢就係會停低噶。佢之所以會喐呢，係因為你有個 let force 喐佢啫。但係過咗千幾年之後呢，伽利略 Galileo 呢就唔同意啦。佢就話 object 嘅本質呢係維持現狀，意思就係呢，如果冇 let force 嘅話呢，係唔會冇 motion 噶，而係呢唔會改變。唔喐嘅呢就梗係會唔喐噶啦，但係喐緊嘅呢就會照喐，除非有 let force 去改變佢啦，佢先會由喐變唔喐或者唔喐變喐嘅啫。而平時啲 object 呢之所以行下會停咗，就係因為有個摩擦力 friction 咧去阻住佢。咁即係點呢？即係話如果冇咗摩擦力嘅話，踢一踢就會喐到永恆。哇，咁夠薑同全世界唱反調，究竟 Galileo 做咗啲乜嘢偉大嘅實驗呢？嗱，咁又冇喎。最夠薑嘅呢就係 Galileo 呢今次係冇落手落腳咁做實驗噶，佢只係做咗一個思想實驗 thought experiment， 即係齋諗。佢諗咗啲乜嘢呢？就係佢發現呢，喺一個光滑軌道上面放一個波，無論個軌道呢係幾斜都好啦，個波呢都會碌翻去呢你放手嗰陣嗰個高度噶。咁如果最極端嘅軌道係平嘅呢，咁個波就會一直碌碌唔停啦，因為佢永遠都去唔翻同一個高度啊嘛。所以佢就話如果個 object 係喐緊嘅話呢，係唔會停噶，除非你俾個 let force 整停佢啦。咁 Galileo 呢就叫呢一個嘅 object 嘅特性呢叫做慣性 inertia， 意思就係呢，任何嘢都會有個習慣噶，你唔搞佢嘅話呢，佢係唔會改變噶。有啲乜嘢會令到個 inertia 大啲嘅呢？即係話呢，你好難去改變佢嘅習慣噶，好難喐佢，亦都好難去整停佢，就係啲質量 mass 大嘅嘢啦。嗱，mass 大嘅嘢呢，你好難去喐佢噶，係咪？你睇下呢度邊個小妹妹容易喐啲，咁你就明白啦。牛頓 Newton 呢就用咗一個比較精確嘅字眼去表達 Galileo 呢嘅 idea， 亦即係呢牛頓運動第一定律 Newton's first law of motion， 除非受到靜力嘅作用，否則所有嘅物體呢都會保持靜止狀態或者匀速運動狀態噶。An object will remain at rest or in uniform motion unless acted on by a let force。 俗啲咁講，即係動者常動，靜者常靜。睇下以下呢個實驗。嗱，你而家好清晰咁樣見到啦，你冇喐個銀仔呢，個銀仔真係唔會自己喐噶。嗱，我知，你覺得我好無聊嘛？因為呢一個實驗呢，只係證明咗 first law 嘅一半，即係靜者常靜，係人都知噶啦。但係 first law 嘅另一半，動者常動呢，先係佢最偉大嘅地方。因為日常生活中呢，其實你基本上係揾唔到一個地方係冇 friction 或者空氣阻力 air resistance 噶，即係話呢，當一個 object 喐緊嘅時候，總會有個 let force 影響住個 motion 嘅。因為呢個原因呢，令我哋直覺就會覺得所有嘢自己喐下都會停低噶啦。只有喺太空呢啲咁極端嘅環境之下呢，我哋先會有機會去見到係你冇個 let force 搞佢呢，佢又真係一直喐唔會停嘅。但係咁又唔係話呢，我哋日常生活中呢係完全見唔到 inertia 噶。坐車就係最好嘅例子啦。你坐緊車嘅時候呢，架車突然間急停，你就會趴去前面嗰張凳度啦。咁你應該鬧邊個推到你趴凳好呢？鬧個司機啊？鬧後邊個阿嬸啊？鬧張凳啊？係咯，都冇人推你，係你自己趴落去啫嘛。呢個情況之下，你就知道呢乜嘢係 inertia 啦。個司機呢剎停咗架車噶啦，即係話呢，佢俾咗個 friction 架車，但係佢冇剎停你喎。喺呢一刻呢，架車就已經停咗啦。但係因為呢，你一個慣性 inertia， 根據 Newton's first law 呢，明明喐緊嘅，如果冇個 let force 阻住你嘅話呢，你就會繼續向前行，所以你就撞落架車度啦。司機大佬冇鬧翻你轉頭，你咪執到。嚟緊我哋會學到咧牛頓運動第一、二、三定律 Newton first, second, third law of motion。 如果你問我邊一條 law 先係最偉大呢，我就會覺得咧係 first law 啦，因為咧就係佢推翻咗幾千年嚟西方人對 motion 嘅睇法嘅。